望下呢度個面積夠唔夠大啊？係啦，大致上就咁啦，個面積就咁樣嘅。嗱，如果頭先嗰個面積咁大嘅地方呢，就係呢體育用品專門店 Pro Shop 啦。點解我要講一講佢呢？因為呢，佢個合約期滿招租嘛。而佢以前呢，主要賣嘅體育用品呢，就係高爾夫球。咁呢冇人再招租呢，咁即係呢，淨係賣一樣嘅高爾夫球用品呢，就比較艱難啲。所以呢，我就諗到有咁嘅情況，睇下可唔可以調整下。首先呢，我哋要知道呢，我哋屯門嘅地形先，同埋呢，我哋靠山食山，靠場地食場地啊嘛。咁呢一個高爾夫球中心裏邊呢，除咗賣體育用品係高爾夫球之外，其實佢附近嘅場地呢，呢個文體類呢，仲有好多個場地啊。最新起嘅當然有屯門游泳池啦。咁既然係咁，佢呢個高爾夫球中心係咪都可以買屯門游泳池嘅用品呢？而佢最近嘅輕鐵站呢，就係輕鐵車廠站啦。咁呢，輕鐵車廠站嘅下一站係乜嘢呢？近行去呢個嘅屯門碼頭呢，就係呢個蝴蝶站啦。點解要講佢呢？因為咧呢度咧有另外一個康文署嘅場地射箭場。咁咧射箭場佢係射箭暨門球場，即係可以玩兩樣體育項目嘅。嗱，如果咧射箭嘅話咧，佢需要嘅配套其實都好多㗎，琳琅滿目。淨係箭啊、集項啊，同埋佢嗰個射箭嘅弓啊，都有好多款式選擇啦，係咪？另外呢，佢個場地呢有門球玩㗎嘛。佢如果冇人租場地呢，練習射箭嘅時候呢，就可以免費呢俾人玩門球㗎咯喎。咁但係未必個個有呢啲門球設備㗎嘛。咁你體育用品店係咪可以出租呢？嗱，跟住再褪過些少啦，你喺蝴蝶站落車，行到去射箭場，再行多少少路，就會到咩地方呢？就會到咗呢一個嘅公眾騎術學校。佢唔係學踩單車，佢係學騎馬㗎。學騎馬呢都有啲騎馬配套㗎嘛。佢係屬於賽馬會嘅，咁所以呢，就唔知佢哋嗰度有冇啲騎術用品配套賣啦。但係如果呢可以嘅話，因為呢我哋而家高爾夫球場呢都係屬於都有賽馬會嘅 logo 有 sponsor 啦，我諗係，所以呢都可以買一啲個人嘅馬術配套用品啦，手套啊、鞋啊、褲啊、衫啊、帽啊咁咯。所以呢嗰個 Pro Shop 呢係啦，所以呢個 Pro Shop 呢個位置呢，應該呢可以唔係淨係買高爾夫球用品咯。如果唔係，佢對佢嚟講呢，嗰個生意嗰個 demand and supply 都太窄啦，係咪啊？可以咁樣調教下咯，我覺得呢啲係我嘅 suggestion。Thank you。